前明达律师，咁就请前明达律师。各位朋友好，咁在我自己本身嘅法律背景同埋从前喺平机会嘅十八年嘅工作里边咧，咁我有一个好特别嘅理由咧，就系话我自己本身亦都要即系做一啲声明啦。咁就包括个仔女在内咧，我系四代基督徒嚟嘅，四代都系基督徒，所以咧就系话信仰上边咧就系即系係持守住一男一女一夫一妻一生一世呢個係我嘅持守嘅信念。第二樣嘢咧就有關同志運動在立法嘅情況底下咧，係我亦都有個深入嘅研究，亦都可以大家分享，包括係現在嘅分享、將來嘅分享，就係話呢啲法例存在嘅時間，對於宗教機構或者宗教機構所舉行的活動，包括你是僱主、服務提供者或者教育的方面所出現的影響的。那我今天呢就特別呢就在這個同性婚姻裏面呢給一些的中覽式的資料給大家看因為呢只有十分鐘如果大家容讓將來再有機會的話呢深入研究的話是歡迎大家彼此分享這個題目的。咁我哋講翻香港同埋國際先，點解咧？因為好多人咧，特別係倡議同志運動咧，成日都話與國際接軌咧，就要有呢一啲嘅法例 ，OK， 包括呢個性傾向，包括甚至去到嘅可能而家甚嘅終點咧，就係話自婚姻。咁我哋睇翻香港嘅法例本身。除了基本法是一個憲制上的權利之外比較再更新的就是這個人權法了。人權法呢、就是、其實在1990年代已經進行緊了已經立了法但到現在立法之後二十多年裏面所涉及的範圍裏面我可以告訴大家是仍然只得是四樣的反歧視法例是立了法的岑曉陳上的近一兩年的講的性傾向呢都是在研究緊但重要的究竟是在立法這個責任裏面是不是一定要有這些法例呢我們在這個同性婚姻裏面的它的權益裏面呢如果人權法的演繹裏面呢我們從這個叫做那個身份那個其他身份這一方面呢是後期的即是2000年後的案例呢才納入為同性婚姻是屬於其他身份裏面的保障範圍不過問題呢人權法呢是只是監管公共機構 OK 私人活動和私人機構呢的怎樣做呢是監管不到的所以特別呢就是政府屬於是公共機構之一的時候呢政府的行為呢是就是受監管的這個我們要接受的第一個前設先但第二樣嘢的時候呢雖然有這個責任但用了20多年的時候我們行了多少步呢我剛才都說即是四條法例要改進的空間呢還有很多譬如說不是在個其他身份裡面已經清楚列明的譬如說言語的保障這個意見的保障 opinion language 或者是年齡的保障或者是這個叫做宗教的保障仍然是在立法的程序上面絲毫未動的那我們要看看就是說究竟在這個漫漫的過程裡面哪一樣東西是應該行先那我們第一樣東西問了政府有沒有一個責任去就這些的歧視的行為是去進行立法呢那我們看看呢就說我們會研究第一件事叫積極責任了即是政府要立例的還有另外一個概念呢就叫 margin of appreciation 這個酌情決斷權
咁我哋要好小心嘅提得，原來特別響影響人權或者係歧視法例裏面咧，我哋有個叫做狹窄嘅呢個適用同埋呢個寬鬆嘅適用。狹窄嘅適用咧，即是話如果嗰個情況喺某一地方出現，係令到個人嘅存在同埋嘅身份危在旦夕，咁呢個嘅酌情權咧係好狹窄嘅，即係差唔多你一定要有呢個立法嚟保障呢一班受影響嘅人。但係調轉頭嚟講，就係話如果係涉及一個敏感道德同埋倫理嘅議題嘅時候咧，就要平衡不同角力嘅陣營嘅利益啦。嗱，咁變咗嚟講咧，就係話喺一個嘅案例裏面咧，係重新係鞏維翻過往嘅歐洲人權法庭所定嘅案例嘅。嗱，呢個係喺芬蘭嘅今年嘅案例咧。嗱，佢定立咗一樣嘢咧，同一個有關，簡單嚟講，喺我嘅講義裏面都介紹嘅，係有關呢個註冊嘅性別同一個性別重置做咗手術嘅人，佢個性別要點樣轉變？因為佢有個從前嘅婚姻嘅問題而演繹出嚟嘅。咁呢個決定咧，就係法庭嘅決定咧，就係政府冇一個積極責任，係提供或者係立例去保障呢個同性婚姻嘅。第二樣嘢咧，就喺呢個共識達至嘅過程咧，嗱，我哋要好留意嘅咧，就要考慮三方面嘅因素嘅文化、歷史同埋哲學嘅背景。嗰一笪地方嘅，唔係整個世界嘅嚇、然後先可唔可以達到一個共識而成立呢個法例嘅啊？咁就喺呢個同涉及同志嘅問題裏面咧，如果我哋睇翻，唔係淨係我用咗一個斬件式去處理嘅，我哋要整體去睇嘅，因為點解咧？睇英國嘅發展嘅時候咧，亦都相同似咧。有其他有呢個類似法例嘅國家咧，我哋都睇到咧就話，喺2004年咧有性別認同之後咧，一定要解決咧就係性別認同有變做咗變性人士佢嘅婚姻點樣處置嘅，所以咧同一年咧佢亦都有個民事結合嘅，啊咁但係咧性傾向咧呢、這個係規則嗰方面去立例咧就喺2007年。但係最終的目的咧，係喺2013年咧就達至到呢個同性婚姻嘅。所以用今時今日嘅香港呢個環境裏面，我哋就要好小心嘅研究，我哋唔可以斬片式睇同志呢個問題嚟嘅。我哋睇下我哋嘅呢個地方，我哋嘅文化背景，我哋嘅歷史同埋我哋嘅哲學呢三邊方面範疇。攞唔攞到一個共識？好明顯地，如果你話呢個社會就呢個方面嘅時候係一個共識咧，我覺得呢個係天方夜談。大家要傾，大家要講，然後尋求一個可以解決到個方案。因為呢個唔係咁簡單，淨係話定一條法例。喺個法例裏邊咧，我哋仲要考慮到一樣嘢咧，就話婚姻點樣去？修訂承繼權，正話講到咗遺產啦，啊或者係佢哋嘅權利，譬如話佢作為父親或者從前作為母親嘅權利又點咧咁樣？咁呢個咧唔係話一個簡單嘅工程嚟嘅，所以我係好呼籲咧，就係話在我哋思想係咪要有同性婚姻呢一個終點之前咧，我哋作為一個起步點。係要睇呢個所有呢一個建基於一個共識嘅環境所需要嘅元素係乜嘢嘢啊？哲學呢一樣嘢就仲有一個斬件式嘅去處理，或者咧係求其咁就去出一個方案，這個呢個咧係會影響成個民生嘅。多謝各位。